呢個咧撞親個頭咧，見唔見有瘀咗啊？其實佢撞咗兩個位嘅，一個咧就係前眼，一個係眉心。嗱呢個咧你就咁樣，你翻咧就揾個熱雞蛋，咁咧每日咧同佢碌大概15分鐘，係啦，我摸一摸就知道啦。佢呢度咧就腫咗，有血腫，咁你摸敷咗雞蛋之後咧就輕輕同佢揉按呢個位，揉一揉。嗱佢撞親個頭咧會瞓覺瞓得唔好㗎，同埋容易發猛陣㗎，發脾氣㗎，成日發脾氣㗎，因為你撞親個頭嘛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要快啲搞眉心啦，同埋呢個咧都要搞一搞，知唔知道？首先第一件事咧有瘀啦，有瘀點咧，所以佢可以好肯定呢個小朋友咧係跌親嚟嘅。咁成日咧容易跌親嘅小朋友有幾個特徵，大家記住。有第一件事啦，就係着呢啲運動員嘅衫，有蜘蛛俠啊、超人嗰啲咧，通常都係曳嘅小朋友，周圍跳跳蹦蹦嘅，所以呢隻堆衫咧就代表佢一定受傷，大家記住咯喎。第二啦，咁咧細佬咧佢咧整親之後咧就有瘀咗撞親個頭，呢度咧就有一個瘀斑，係啦，個瘀斑咧要觸摸咧就暫時咧就冇骨係冇事嘅，咁咧係有一個血腫喺度嘅啫。咁佢血腫咧一般咧要3到4日，如果3到4日唔消嘅話咧，就要同佢進行一啲手法嘅理治療啦，同佢揉鬆佢啦，要另外要敷雞蛋。呢個情況咧大家記住咯，唔能夠過度用力。一般咧我哋要用墊子，係啦壓住，然後咧就用揉嘅方式，少少輕微震動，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